瘦身啊！我覺得呢條魚攞嚟蒸實在太浪費啦，應該攞嚟做刺身㗎，真係。哇，滑到一啲泥味都冇條魚，又嫩又滑又香，魚香茄子煲啊！呢啲夠餸飯啊，我同你講。講真啦，呢個餐啊，兩個人食都已經好豪華，但佢係配4碗飯，因為4個人食㗎。你睇人哋啲菜心，睇唔睇到中間啊？生炒㗎人哋，呢啲係咪環境原因？我覺得條菜心都掂過人哋嘅。哇！佢好似叉燒咁嘅喎，而家肥細相間，見呢個太汁，而家試啲叉燒係咪土豬肉先啊？呢個好香喎，好滿足啊！食飯，帶埋小朋友又好，咩又好，狗狗咁帶過嚟睇風景啊，玩下食下龍舟菜啊，呢啲地方真係一流啊！記得搭我島啊，有得入嗰個博物館睇啊！食飽啦，記得點讚加關注喎。